Hello，大家好啊！嗱，今次揀嚟嘅題目咧就係2026年啦，DSE 咧 Maths 啦 Paper 1嘅第10條嘅題目嚟㗎，係一條咧關於咧數據處理啦，包括咗咧 statistics 啦，咁同埋咧就係咧 probability 咧嘅題目嚟㗎。嗱，睇睇咧條題目咧講啲乜嘢？有個 stem and leaf diagram 幹葉圖啦 ，shows a distribution of a number of driving hours of a group of taxi drivers in a week。顯示啲乜嘢呢？就一班咧的士司機喺一個星期裏頭啦，究竟咧總共駕駛咗幾多個小時嘅一個咧分佈啦。嗱，俾多數據我哋啦。The ratio of the range to the interquartile range of the distribution is 7:3。分佈域同4分位數間距嘅比例係7:3。A 部分問啲咩呢？翻 W，叫揾翻 W 係啲乜嘢？3分嘅題目。嗱，睇睇呢個做法啦。首先計翻個 range 分佈域啦，就係50加 W 減翻25啦，計25加 W。跟住睇睇咧 Q1 啦，呢個下4分位數。嗱，總共有20個數啦，咁都係第5個數加第6個數除以2，所以33加33除以2咧，計到係33。而 Q3 upper quartile 上4分位數咧，就係得第15個數加第16個數除以2㗎。咁45加45除以2咧，係得45。interquartile range 4分位數間距咧，當然係 Q3 45啦，減 Q1 33，計到係12。好啦，跟翻題目俾嘅資料，25加 W 啦，over 12咧都係7 over 3，又交叉相乘，3乘25 75啦，加3個 W 都係12乘7 84。咁3個 W 咧等於咧84減70都係9啦，所以 W 咧等於3啦。嗱，睇睇咧 B 部分問啲咩啦？嗱，第一部分咧就係 write down the mode of the distribution， 寫翻啦呢一個分佈咧嘅眾數啦。第二 ，if two taxi drivers are randomly select from the group， 嗱，如果咧喺呢一班的士司機任意揀兩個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mean of the numbers of driving hours in the week exceeds the mode of the distribution。嗱，求咧呢兩個司機駕駛時間平均數超過咧眾數嘅機會率。好啦，呢部分咧夾埋3分嘅。嗱，睇睇咧點樣做啦。嗱，B 一部分好坦白講咧，就算咧上高做唔到嘢都好咧，我哋照睇翻咧呢個 stem and leaf diagram 幹葉圖咧，都知道啦個 mode 眾數咧係47啦。嗱，跟住咧睇睇咧 B 2部分。好啦，而家要做啲咩咧？首先就係話咧抽攞的士司機出嚟啦，兩個駕駛時間咧個平均數係高過眾數，即係高過咩？高過47。咁首先嚟講咧，我都知道一件事，如果我抽兩個47小時嘅的士司機出嚟嘅話咧，就算除以2都好，都係剛剛47。但係題目要點啊？exceed啊，超過啊。咁即係話咩啊？就算兩個47小時嘅司機抽出嚟都好咧，都係唔符合咧題目嘅要求。咁即係話咩啊？一定要咧抽咧53小時嗰個司機出嚟。有啦，首要條件啦。咁梗係點咧？我哋就睇啦。如果53加47成個除以2，咁50啦。53加45成個除以2係49。嗱，53加42 95啦，除以2咧，剛剛47.5嘅。咁即係話點咧？另外一個司機咧可以係42、45或者47小時都可以啦。好啦，咁我哋咧列式喎。首先20分之一機會啦，抽呢個駕駛時間53小時嘅司機出嚟，跟住點咧？差過駕駛時間42小時嘅司機啦，就係剩低19個咧，有2個。
嗱，留意呢個咧係一抽出嚟啦，所以冇 replacement，即係唔會即係放翻原處，或者啦1/20啦，再乘19/2。嗱，呢個咧就係咧53小時啦，打不過45小時。咁第三個情況咧就係1/20啦，乘19/3。咁呢個情況就係咧53小時啦，打不過47小時，稍括住佢。嗱，留意啦，我哋要乘2，點解咧？因為先後次序可以唔一樣噶嘛，可以先抽一個咧45小時，再抽翻53都得噶嘛。然之後化簡咧，最後計都係7乘2啦，over 20乘19。進一步化簡咧，計得190分之7啦。我哋咧會繼續咧拍埋咧其他咧題目咧嘅 solution 嘅，歡迎咧大家咧訂閱咧我哋嘅頻道啦，同埋 share 咧出去咧俾身邊嘅朋友啦，多謝大家。